呢個咧賣緊嘅就係 location 同埋 location。咁我依度咧只不過係其中一部分嘅空中花園下。睇翻個景先，真係超級無敵啊！咁晚上咧呢條網紅橋白石橋咧就會着燈啦，好舒適嘅。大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嘅一個人工島，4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翻香港噶啦。但係你一入到嚟咧，會 feel 到哇，開間大咗好多，因為佢咧有3米嘅開間，同埋有獨立嘅廚房喺呢一邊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心動家 channel》，我係 Jessica。120萬可以喺珠海關口呢度買到咩筍貨？投資自住非常之合適。直望我哋嘅前山河景啦，過個關就係澳門，40分鐘就可以翻香港啦。冇錯，今集翻嚟咗我哋珠海拱北呢度，帶大家睇翻我哋嘅彭帥珠澳灣嘅精裝公寓產品，40零平方，落地玻璃望出嚟超級無敵嚇，5年左右咧就可以回本嘅啦，回報率高達24厘。究竟點個樣？我哋一齊睇睇。I got a little something weighing on my mind, 'cause I can't help but feel that you are wasting my time, 'cause I've got so much more without you in my life. I got a little something that I need to say right now. You're gone. You should know that I won't be following you, no. I don't need your shit no more, no more. I'm just letting you know I'll be fine here on my own. I thought you were the one for me, but I was wrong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而家我身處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彭帥珠澳灣4樓嘅空中花園呢度。咁我依度咧，只不過係其中一部分嘅空中花園下，總共咧1萬平方米。睇翻個景先，真係超級無敵啊！大家如果平時翻嚟住嘅話咧，可以喺空中花園度散下步啦，或者睇下個景觀咧係咪好靚咧？冇錯，嗱，我哋對面呢一排純住宅咧，就屬於我哋珠海呢個市區入面嘅富人區嗰啲樓嚟嘅，華發啦同埋中信紅樹灣啊嚇。咁晚上咧呢條網紅橋白石橋咧就會着燈啦，好舒適嘅。平時咧亦都可以見到好多人啦喺呢度前山河邊呢度散下步啦，撩下狗仔，好寫意人生嘅嚇。咁當然位置亦都好靚仔嘅。嗱，鏡頭一轉翻嚟咧，就見到車水馬龍呢啲橋啦，冇錯。我哋呢條橋咧直去咧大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嘅一個人工島，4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翻香港噶啦。咁啊，當然過關翻澳門亦都好近，因為咧我哋距離我哋青茂口岸同埋我哋拱北關口1公里嘅咋。OK， 嗱，澳門塔咧已經係近在眼前嘅啦。咁當然啦，嗱，我哋除咗近關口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坐船翻香港都好方便嘅。呢度去九洲港碼頭大概10分鐘左右啦，咁亦都可以搭船啦，翻我哋上環碼頭啦，又或者我哋中港城碼頭嗰邊嘅。咁如果你想搭城軌咧都得㗎，因為咧呢度好近我哋嘅珠海站，咁啊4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我哋廣州南站啦，或者咧去中山啦、去佛山啊等等唔同嘅城市嘅。機場嘅話都近3個嘅，包括咗我哋珠海嘅金灣機場啦，同埋我哋一過關咧就可以去到澳門嘅機場，又或者一條橋港珠澳大橋過去咧，就可以翻我哋嘅香港機場。OK， 咁無論係搭飛機啦、船啦、高鐵啦，或者咧坐車揸車咧都非常之方便。呢個咧買緊嘅就係 location 同埋 location。呢個地段係咪好靚仔咧？嗱，呢個發展商亦都非常之把炮，係屬於我哋深圳灣1號嘅同樣嘅發展商彭帥集團嘅。咁呢個樓盤咧就叫到我哋嘅彭帥珠澳灣啦，位置好靚，因為喺我哋珠海又近我哋澳門啦，咁翻香港亦都好近嘅。依家咧就賣緊我哋 T1 座嘅一個產品啦，哇，好高嘅，258米，63層，樓頂咧就係空中嘅停機坪，而我哋1樓到3樓咧就屬於我哋 shopping mall 啦，4樓咧就係呢個好靚嘅空中花園嘅。咁我哋5樓到27樓咧就係我哋一啲細面積嘅酒店式公寓產品
等啦，有42方啦、44方同埋65平方嘅。咁我哋往上嘅話咧，就係屬於我哋新加坡輝城國際5星級酒店。OK， 29到39樓就係做酒店嘅。咁39樓打上咧就屬於我哋大平層單位㗎啦。咁啊120萬究竟可以買到啲咩房？我哋一齊去睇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依家我身處嘅位置咧，就我哋彭帥珠澳灣實體示範單位呢度。咁我依家就喺 T1 座啦，同大家介紹翻我哋第一套靚單位。我哋呢一個係44平方嘅細職戶型，但係咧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睇下啲交樓標準先。嗱，呢啲全部咧都會 show 翻出嚟啦，啲交標啦，非常之 OK 嘅，展能密碼門鎖貓眼咁嘅樣 ，OK， 好實正。跟住咧入到嚟咧會有個玄關鞋櫃位啦，擺翻啲鞋啦咁嘅樣嘅。咁呢啲咧亦都係一啲儲物空間 ，OK。咁作為一個公寓咧，佢就開放式廚房啦，但係咧啲嘢全部有晒嘅喎，包括咗星盤啦，我哋一啲微波爐啦、電磁爐啦，同埋一啲櫃位都係有嘅，抽油煙機都係有，都係西門子嘅牌子 ，OK 高端嘅嚇。咁呢啲嘢都寫好晒俾大家啦。嗱，我推開嚟俾大家睇一睇先 ，OK。哇！嗱，你推出嚟呢種感覺、呢種質感咧，你會 feel 到係比較高級啲嘅，因為咧呢啲玄關啊，同埋一啲軌道位做得好好。洗手間就係呢一度，佢做到一個乾濕分區。其實同酒店係好似嘅啦嚇，因為佢係一啲即係酒店式嘅一啲公寓咁樣樣嘅。咁馬桶呢啲嘢全部都係有晒，而且係智能馬桶嘅 ，OK。咁之後呢度刷牙洗面啦，呢個櫃我睇下先 ，OK 開到嘅都可以擺翻一啲嘢嘅嚇。咁淋浴區咧就係呢個位置，呢啲咧都係一個膠標嚟嘅，大家睇翻。嗱，我唔知佢有冇做一個霧化設計，但係咧喺呢度沖涼咧就非常之浪漫。OK， 咁啊睇翻其他空間先，44方嘅，哇！佢連呢個雪櫃咧都係膠標。嗱，你睇翻先 ，OK。所以基本上我哋買翻呢個單位咧，精裝修有晒呢啲嘢俾大家咧，就可以直接翻嚟好似度假住咁嘅樣，或者出租俾人哋都 OK 嘅。佢呢個開間咧大概有3.2米左右，你會 feel 到都會比較舒適啦。咁就喺度睇下電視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。咁啊，呢度做翻張床啦咁嘅樣，同埋個景嗱，睇翻呢度先。佢呢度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陽台嘅位置咁嘅樣啦。當然佢係一個落地玻璃窗。啲景啦，大家睇睇，依家咧就下晝嘅5點零鐘啦，準備太陽已經要落山啦，望到我哋無敵嘅前山河景，冇錯，我哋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珠海嘅拱北呢個區域嘅，哇！翻關口咧行路咧就10零分鐘啦，滴嚟幾分鐘㗎咋嚇，咁啊呢個前山河咧呢一排全部咧都係中信紅樹灣啦、華發啦呢度啲高端住宅盤嚟嘅，富人區就係呢一個區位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細職單位啦，而且咧呢個咧係朝翻我哋一個 OK 東北朝向嘅，但係啲景咧係非常之可以，好靚嘅。呢個細職咧都望到我哋嘅前山河景，晚上咧啲燈光開晒咧就真係 perfect 啦，係啦，冇錯，因為呢一條橋咧又係屬於我哋嘅一個白石橋啊，網紅橋啊，珠海晚上啲燈光望出嚟會好靚。咁落地玻璃窗啦，咁當然啦，嗱，大家都可能細心都會留意到，咦，前面呢度咧係咪都會起樓？冇錯，因為我哋彭帥嘅話咧，前面呢2棟咧就係屬於我哋咧準備要起嘅 T5、T6 座嚇。咁啊簡單而言咧，如果 T5、T6 咧起高咗之後咧，你可能會有一半嘅嘢遮住咗你嘅一個前山河景啦。好老實講，但係我哋側面咧依然係望到呢個河景嘅。我哋依家喺23樓嚇，所以大家咧可以往上買嚇。OK， 咁呢一隻咧就我哋細職些少嘅44平方嘅一個單位，依家均價大概咧都係3萬蚊左右1平方，總價大概82萬就可以上車，關口嘅物業精裝修俾你。OK， 咁啊 next 同大家介紹翻大職些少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啱啱帶大家睇咗我哋隔離呢一隻咧細職些少44平方嘅單位，咁依家移步咧就同大家介紹翻一隻大職些少嘅有獨立廚房嘅單位，就有身後一隻07單位65平方嘅。OK， 入嚟睇下先。嗱，交樓標準咧以啱啱44平方嘅為準，呢個咧裝修咧就作為一個參考俾大家嚇。但係你一入到嚟咧會 feel 到，哇，開間大咗好多，因為佢咧有3米嘅開間，同埋有獨立嘅廚房喺呢一邊嘅。咁你諗下啦，嗱，珠海啦，如果你係一啲單身貴族，即係偶爾翻嚟度下假住下咁嘅樣，又作為一個比較好優質嘅一個投資產品，呢一隻咧可以諗佢，同埋你可以自己煮嘢食，因為佢有獨立廚房嘅，咁唔驚啲油煙咧走出去啊嘛，係咪？同埋呢個廚房咧都唔
唔細喎。嗱，擺多個雪櫃啦，跟住咧嗱，呢啲嘢 OK 喎。嗱，煮完嘢擺喺度再攞出去 OK。咁啊睇翻呢個廳先，佢係屬於一個開放式嘅一個設計啦。咁但係咧個客廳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啊睇翻個電視同啲 friend 啊，或者自己翻嚟即係思考下人生啊，係嘛？睇下一啲未來規劃啊，都幾唔錯嘅。睇翻呢度先，擺多個1.8米嘅大嘅床啦，好舒適嘅。哇！你睇翻呢個景先，呢個露台哇無敵啊！真係你睇下。呢個前山河景盡收眼底啊！跟住咧，當然啦，亦都係呢個情況咧，就係 T5 T6咧，佢就會高啲嘅。咁起咗之後咧，可能會遮咗你少少景，但係 anyway，你就住浴缸呢個位置望翻出嚟無敵㗎，真係好靚好舒服。我依家係23樓，佢依家賣緊嘅話咧，就5樓打上到27樓都有得揀嘅。咁大家可以參照翻23樓望出啲景觀咧，非常之唔錯㗎嚇。咁啊，如果你係低樓層的話咧，都係望到嘅，我相信。但係呢啲景有些少唔同咁樣。作為一個投資產品，如果你唔 care 景嘅話咧，就往低買 ，OK 咁啊，即係回報率會高些少啦。因為周圍咧啲酒店嘅話，5星級咧，全部咧都去到1,200左右一平方，包括咗我哋附近嘅洲際酒店啦、潘明酒店啦，同埋一啲瑞吉酒店咧，都係呢個價位嘅。咁啊，我哋彭瑞集團啦，咁你作為一個酒店託管出租或者自己放租出去嘅話，都係一個幾唔錯嘅產品。咁咧，衞生間咧就獨立嘅喺呢一度 ，OK。咁咧你會 feel 到咧呢個65平方嘅話咧，哇，淋浴區咧都闊落咗好多，係咪？咁啊，即係舒適好多嘅，因為大啲啊嘛，所有嘢咧都會闊落啲。咁啊，呢個智能馬桶啊，呢啲都係交樓標準俾大家噶啦。獨立嘅洗手間啦、廚房啦，同埋咧開間啊、廳啊各方面都會好舒適。同埋咧，大家細心都會留意到咧，呢個露台確實咧會闊落好多。啱啱露台咧大概去到呢個位，但係佢呢一個咧，哇就闊落好多，舒適好多咁樣噶啦。晚上望住呢個前山嘅河景，睇住呢個富人區中信豪選灣啲樓、華發啲樓，我覺得都係一個享受。咁啊，自己得閒咧就落樓下1萬平方米嘅4樓嘅空中花園散下步啦，又或者咧去我哋會所度做下 gym 啦咁嘅樣，又或者落樓下咧我哋前山河呢度咧睇下人哋遛狗咧，都係一個人生嘅大樂趣嚇。呢度均價大概都係3萬蚊左右，如果我哋呢個65方嘅話，大概預佢180萬左右就可以擁有啦。OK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依家我身處嘅位置咧，就喺我哋另外一隻示範單位，亦都係實體樓呢度嘅，同樣係我哋23樓嘅。咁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另外一隻咧，呢一隻02單位，特別些少個噃，睇下有幾特別先。朝向有啲唔同，景觀亦都有唔同嘅。咁呢一隻咧就我哋42平方，但係咧，哇！又有另外一種風格嘅單位。嗱，廚房咧就係呢個位置嘅。咁啊，OK，開咗廚房燈之後啦，咁當然啦，我哋樓下咁多嘢食，周圍咁多美食咧，就即係你未必一定要煮嘢食嘅嚇。所以廚房咧唔需要佔用太多空間，但係咧你偶爾煮個公仔麵咧都 OK 嘅。同埋咧呢度都會 show 翻所有啲交樓標準俾大家，全部係西門子，非常之唔錯嚇。咁啊雪櫃用美的嘅 OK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廳啦，你可以作為一個喺呢度即係辦公嘅一個地方嘅，呢個位置都可以俾你做翻設計，或者擺翻一啲衣櫃啊，喺度放下衫啊，度下假都幾唔錯嘅。咁洗手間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嘅，佢同樣咧都係一個乾濕分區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啊淋浴區嘅話其實都係夠大嘅嚇，大家可以即係感受一下啦。咁主要咧同大家睇翻個景先嗱，哇嗱呢度到時整翻張床咁，你瞓住個覺睇翻呢個景。你係咪發現有些少唔同咧？冇錯，呢度咧嗰個朝向咧係朝翻我哋嘅一個西南朝向嘅嚇，啱啱就西北，呢個西南嚇，有翻朝南啲咁啊。陽光會光猛些少，當然依家太陽落沙你就 feel 唔到有乜唔同啦。但係事實上咧係會光猛啲嘅。嗱，呢一棟咧就係我哋亦都係彭瑞呢一個大平層單位嚟嘅。我哋依家咧就係 T1 賣緊，亦都係呢一棟嘅產品。咁咧就亦都係望翻我哋呢個好靚嘅前山河景嘅。因為我哋前面一座嘅話咧就係已經封咗頂㗎啦，所以簡單而言咧，你見到啲景觀就係咁嘅樣㗎啦。一啲橋景啦，一啲前山河景啦，同埋冇遮擋。咁我哋往下睇咧，咦係啦，4樓嘅空中花園。冇錯，仲有我哋一個空中嘅一個泳池景啦，咁樣樣嘅，啲景觀係都 OK， 而且咧你唔驚話突然之間嘣一聲起咗等樓遮住咗你。咁當然我哋依家咧即係鏡頭前面咧係用一個廣角去影俾大家睇。事實上咧，嗱你嚟到呢個位置睇落去，可以嘅。只要咧你買我哋呢個樓層高啲，高過前面一等矮嘅話咧，呢個河景嘅話咧係比較闊落嘅嚇。OK， 咁晚上咧啲燈光開咗之後咧，我相信亦都會更加靚啲添嘅。OK， 呢一隻咧大概都係82萬左右就可以擁有㗎啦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啱啱帶大家睇咗我哋3套示範單位，你中意邊一套多啲呢？嗱，我覺得咧就各有各特色嘅，最緊要咧呢度咧就賣緊個位置真係好靚咯，你百零萬就買到關口隔離一個精裝嘅單位，而且咧仲可以望到我哋嘅慈山河景嘅添，係咪？位置最緊要嗱，大家睇翻，我依家喺40樓下，呢一邊嘅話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。冇錯，我平時就喺呢個人工島嗰度接大家過嚟睇樓，咁人工島過嚟呢度咧揸車大概10分鐘唔使嘅。OK， 咁啊當然啦，嗱呢度咧就係大家見到咧有個白色頂呢個位置咧，就屬於我哋珠海嘅高鐵站啦，可以去通我哋嘅廣珠城軌啦，又或者咧直接咧坐到去北京都得嘅喎。OK， 非常之方便。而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澳門啦，呢個位置咧真係好靚仔啊！講緊百零萬就買到呢一啲公寓產品啦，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嘅嚇。珠海不嬲俾我感覺咧就係一個沿海浪漫嘅海濱城市啦，位置好靚啦，你去邊度都會方便嘅。咁買嘢又方便係嘛？作為一個投資啦，又或者偶爾翻嚟住下嘅一個產品，非常之唔錯。嗱，再輕輕同大家講翻呢個回報率先啦。周圍咧呢啲高端酒店嘅話咧，都租到1200左右1晚嘅。咁我計佢800蚊1晚啦。回報率咧非常之高，大概咧5年左右就可以回本。我再打個折啦，7-8年左右就可以回本噶啦。大家留意翻喎，呢度個位置係屬於我哋珠海喎，前面咧就係我哋嘅龍光九龍灣啦。最早期嘅話咧，其實都係賣2萬零蚊一方，依家已經賣到4萬蚊一方啦。除咗我哋一個租金會一個升值之餘咧，我哋本金咧亦都會升值嘅，因為呢啲關口嘅項目咧真係買少見少，同埋咧最緊要睇翻一個位置之外咧，最緊要睇翻一個品牌嘅發展商啦。彭帥集團專門做豪宅嘅。OK， 今集視頻差唔多咯，同大家睇翻我哋彭帥珠澳灣嘅一啲公寓式產品啦，細細地單位百零萬入手，精裝修，自己住下又得，度假又得，租值回報亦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大家中意我條片記得數點翻個 like 俾我哋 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如果有其他疑問都歡迎致電翻 Jessica 再同你解答翻嘅，又或者直接 call 車你過嚟呢度睇樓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俾 like 同 share 出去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詳細嘅樓盤資料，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哋。